黑嘅小火龍。小火龍火焰嘅晚餐，次次都要喺太陽落山之前食完，因為佢怕黑啊。即使佢可以噴出照亮成個山洞嘅火焰，但係總係覺得黑暗裏面藏住時呢剎那嘅怪物。試喺夜晚嗰度飛一次啊！媽媽用翅膀包住佢。你噴出嚟嘅火花啊，比星星仲亮啊！呢一日嘅傍晚，火焰突然聽到微弱嘅哭聲，原來係小刺猬喺漆黑嘅山谷入邊迷路啊！火焰嘅爪緊緊咁樣捉住個岩石，呢個時候一滴夜露滴咗喺個鼻度啊，涼涼地。唔好驚，佢對住自己講。我嘅火焰可以溫暖別人㗎。呼！一串金紅色嘅火苗就從佢個嘴嗰度噴咗出嚟啦。佢沿住哭聲飛，火焰就好似小燈籠咁樣照明喎，照亮咗掛住露珠嘅蜘蛛網，照亮咗睡眼惺忪嘅貓頭鷹，最後照亮咗縮埋成個波咁嘅小刺猬。多謝你啊，小太陽！小刺猬碰碰佢發燙嘅鱗片。嗰一晚返屋企時，火焰發覺黑暗原來會跟住佢飛行，變成咗深藍色嘅天鵝絨啊！小朋友，黑暗只係被未點亮嘅畫布。記住小火龍嘅話，你害怕黑夜裏正藏着需要你嘅光芒嘅人。晚安啊，我嘅小勇士。